拜拜哥哥。We had our heads in the clouds. Thought we had it all figured out. Thought we had it all figured out. Planning to fly away to escape everything on the ground. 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阿康啊。今日放假，啲仔女又返晒學啦，咁就梗係出嚟同老婆玩下啦，爭取時間拍下拖啊嘛。咁啊，我哋都係去返我哋成日去嘅海山站咯，因為好近我哋屋企過去，非常之方便快捷。咁第一站呢，就梗係行去海山公園，影返啲靚相先啦。喺門口影完相之後，就開始慢慢行上去公園上面啦。正唔正啊，媽媽？正，好正。好啦，跟住上到嚟呢個公園呢，我好推薦大家拍拖啊，過嚟行下。呢度呢，又靜靜地呢，有多打卡位影相。平時返工嘅時間真係生活有啲緊張，放假俾自己輕鬆下，行下公園都真係幾舒服㗎。鄰近呢都有啲大型商場，咁如果行完覺得熱呢，可以去商場行下，都又係幾舒服㗎，又可以食下嘢。呢一個位置都係好多人打卡影相嘅位置嚟嘅，有興趣嘅朋友又可以過嚟行下啦。咁我哋就喺度休息一陣，吹下涼風，就開始出發啦。咁我哋沿途行返落去嘅時候，咁啊又感受一下鳥語花香啦。下一程我哋就係去海邊啦。食飯可以，非常好。咁去海邊嗰陣時候呢，就會路經呢一間酒店。呢一間酒店我都推介大家有機會可以過嚟住下。咁啊喺對面呢度有一個去山海嘅專線啦，可以去一個好靚嘅公園。景正。喺酒店行前少少呢，就已經到達呢個海邊啦。呢個海邊真係非常之靚，又係非常之推介情侶拍拖過嚟影下相。1、2啱啱去完公園，有個森林嘅感覺。咁啊，之後又去呢個海邊吹下海風，你都冇話，真係幾舒服㗎。呢度呢，仲有一個燈塔圖書館，但係今日冇開放，所以就冇入去影俾大家睇。咁行完海邊呢，我哋就開始去商場嘅方向啦。咁啊，沿途嘅風景呢都非常之大，同埋好靚。跟住喺個公園見到隻好大隻嘅八爪，超巨大八爪魚啦！影完相又繼續進發，喺呢個商場嘅方向呢，就開始
有好多鋪頭啦，咁啊口渴，開始買返啲嘢飲下先。沿途呢都仲有好多唔同嘅飲品鋪頭，咁啊只不過老婆鍾意飲奶茶，我啊鍾意飲咖啡，咁啊所以其他我冇影畀大家睇啦。呢度附近可以話應有盡有，咁啊所以大家可以放心過嚟輕鬆下坐下，絕對唔會令你失望而回嘅。嚟到商場就簡簡單單咁行咗一陣啦，都係睇下衫啊，睇下有啲咩新科技產品啊，嗰啲電話鋪啊咁樣咯。好快又到最後一站食嘢啦，咁啊最後揀咗一間小江溪，係江西菜嚟嘅。一直都好想試江西菜，咁啊咁啱見到，咁啊入嚟試下啦，睇下好唔好食。咁呢度鋪面環境就都唔錯嘅。咁首先試咗呢個先。不一樣的油條啊，我覺得都 OK 嘅，幾好食，甜甜地嘅。咁呢個就係肉碎白肉絲瓜，咁我就覺得麻麻地。跟住呢個呢，就係江西湯汁小炒肉，我好鍾意食呢一個，即係比起其他好多地方做嗰啲菜式嘅小炒肉呢，係非常之好食嘅。呢一個係。絕對推介大家可以試下呢個辣椒炒雞蛋，咁啊我嫌佢比較鹹咗少少，咁就麻麻地。最後甜品就嗌咗呢一個紅豆青米糕，咁我都係麻麻地嘅。呢個就係大眾點評嗰度打卡送嘅白糖糕啊！咁呢個慈產鴨屎香檸檬茶又真係幾好飲喎，係用新鮮橙去做，一飲得出就。冇飲啊，媽咪。我飲。最後食咗169蚊，食飽飽返屋企啦。又係時候返屋企湊仔啦，拜拜。如果大家鍾意呢條影片，請畀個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咩嘢嚟㗎？香蕉包啊，有冇香蕉㗎？有冇掛住爸爸啊？有啊。